Hello，各位球迷大家好啊！嗱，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我喺世界盃睇咗3場賽事啦。咁真係有球迷奇遇記。其實真係睇咗波咁多年咧，一路都期待喺美國現場睇呢個世界盃。當然啦，有啲遺憾嘅就係、始終冇辦法睇到我個愛隊意大利入呢屆世界盃，真係掹車邊，最後都贏唔到波克入嚟。咁但係呢，好奇妙嘅就係、今次我睇波真係有好多奇遇嚇，簡直意想不到啊！咁我今日着咗件巴西球衣同大家開呢個 live，唔知大家有冇諗到我會同咩大家分享呢？嗱，就係呢我嘅球迷奇遇記。咁話說呢，我去睇西班牙同法國呢場波啦。咁之前嗰晚咧，我就去咗球場附近及下啦，喺邊度泊車啊，跟住附近啲環境係點啊？俾我亂打亂撞咧，入咗一個酒店，咁行咗入去啦，跟住就見到，咦呢間酒店都幾靚喎。咁後尾咧開始見到有一個好熟悉嘅身影入嚟，原來係 John Terry，係即係嗰個英格蘭嘅隊長啦。咁再過冇幾耐咧，哇嚟了啦！見到邊個咧？卡富。其實上次巴西對日本嗰場波咧，我現場都好遠影到佢噶啦。點知今次咧真係俾我現場見到卡富咧，哇開心到我傻咗啊！咁我又一路跟住佢去 lift，你見到喺 lift 嗰度啦。咁其實佢同佢太太咧都好 nice 啊，幫我同Aaron 咧影咗張相。咁呢張我係同卡富 selfie 啦。卡富咧係我童年其中一個好中意嘅球員，咁我又攬下佢啊，咁佢即係俾晒豎晒手指俾我啦。咁我發覺其實女球迷，我嗰日係着住日本波衫嘅。我發覺女球迷咧，揾球星影相其實都有着數嘅，因為嗱，譬如可以睇翻呢張我想係John Terry 啦，同我同Aaron 喺個酒店影啦，好靚好型仔啊！其實John Terry 個樣有少少似鄧家嚇。咁譬如呢一張相咧，仲要係卡富嘅太太幫我哋揸機影嘅喎，係咪好 nice 啊？咁我就比較中立啦，我又唔着法國球衣，又唔着西班牙球衣啦。咁着住件日本球衣，反而佢哋又 OK 喎，即係我覺得一個亞洲女球迷咁樣去即係影相咁樣。咁除咗卡富仲有邊個咧？哇，仲有睇下呢個邊個，大家識唔識啊？羅伯圖卡路士啊，又係好好笑容喎。我發覺巴西啲球員咧真係好 nice 㗎，佢哋好開心啦，即係重炮手喎，唔知大家有冇印象？跟住咧最搞笑咧就係、我同鄧家啲緣分真係意想不到，我又一次見到鄧家啦。咁我今次見到鄧家咧，近睇啲原來鄧家啲皺紋都幾多，上次遠睇。咁我問鄧家，你記唔記得咧？上次巴西對日本，我好遠嗌你東家，你記唔記得？跟住佢再望一望我少少，佢話佢記得，真係好有趣喎！即係佢都係啦，認到我啦，好搞笑啦，同阿鄧家好有緣啦。後尾我喺西班牙個球場嗰度又見到佢，即係同鄧家撞咗好多次。跟住咧 show 俾另外一位名宿俾大家睇，卡卡。咁大家有睇新聞都知啦，卡卡個就同佢太太離咗婚啦。哇！現場見到卡卡好靚仔，keep 得好好喎。我覺得佢好似同啱啱出道嗰陣時咁上下。咁其實呢度見唔到佢個仔個樣啦。呢個白色衫後面呢個係佢個仔嚟嘅，同佢好似樣。話勁開心啦！卡卡仲即係隻手摸住我個嗰個背脊咁樣啦，同我影張相，好 friendly 咁樣，好奇妙嚇。仲有見到邊個咧？當然唔少得我啲意大利球員啦。呢個大家認唔認得咧？呢個就係 Christian Vieri 啦，韋利啦，意大利嘅前鋒嚇。後尾有個球迷同我講：哇！乜你識咁多球員嘅？即係其實我發覺喺 lobby 嗰度咧。都有啲球迷喺度等嘅，其實唔多嚇，因為有啲係 lobby hotel guest 咁樣，但係佢哋都會好 surprise，喂，點解我望落去一個女仔識咁多球員啊？佢哋唔知原來我睇咗波好多年，咁同埋啲球員老咗個樣咧，我都認到，咁所以咧好多球迷後尾就跟我揾食啦，即係我一 spot 到邊個行入嚟，即刻
嗌佢哋個名咁一路追住去 lift 嗰度。咁啊，佢哋好多都好 nice 嘅，都會停低影幾張咁啊，再上 lift 啦。咁呢個係韋利啦，意大利嘅前鋒啦真係好懷念意大利前鋒。咁啊，除咗韋利之外，仲有邊個呢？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呢個球員呢？馬特拉斯啊，2006年決賽用一啲説話挑釁啊斯丹，咁呢，令到斯丹最後係攞個頭撞佢個心口，被趕出場。老實講，如果唔係嗰場法國隊踢少一個人啊，意大利真係未必會，即係雖然我係意粉啊，都覺得意大利未必會砌得掂啊法國。咁佢冇咗斯丹就唔同講法啦。同埋馬特拉斯嗰場都有入一球12碼㗎。其實呢個中堅咧望落去都幾兇神惡煞啊個樣。你見到佢即係年紀大咗啦，都係好有殺氣啊個樣嚇。咁啊，同佢影咗張相啦。Again 個球迷話：哇，馬特拉斯都同你影相啊 ！He doesn't look very friendly，but 我都話女球迷喺呢啲場合都有啲着數。咁仲有咧邊個咧？大家認唔認得呢一位球員？奇連斯文，德金式轟炸機亦都係前美國嘅教練。哇！我好離遠已經認到佢啦 ，Klinsmann，Jürgen Klinsmann 咁嗌佢啦。咁啊，佢都好 nice 等 lift 嗰陣時同我影張相。我其實同佢講咗兩句，我就話：哎呀 ，Jürgen，do you know？你喺西德國隊嗰陣時咧，嗰隊德國隊係最掂噶啦。咁啊，佢話 Yeah，I know。跟住我話你會唔會 go back to coaching 啊？去教翻隊德國隊啦。咁佢笑笑口就入咗 lift。我都真係覺得好好彩啊！即係仲可以同啲球員傾偈添啊，真係好奇妙嚇。咁啊，仲有影下呢一位球員先，大家有冇印象？森莫蘭奴烏拉圭啊！哇，後尾我有啲好心水清嘅網友同我講啊，佢話原來咧森莫蘭奴呢個係假髮嚟嘅，係啦，應該係假髮嚟嘅。咁啊，可能係啦嚇，我自己都認為睇個樣都似地係假髮嚟嘅。咁森莫蘭奴，咁我仲讚佢話你啲皮膚幾好喎。其實森莫蘭奴，我覺得佢個容光煥發㗎都，即係其實狀態同以前唔係差好遠，係啦。咁我好開心啦，竟然又俾我見到森莫蘭奴。咁跟住咧，仲有啲咩球員係在場？係啦。咁喺 hotel lobby 咧，我就即係見到呢啲球員啦。咁其實好多朋友話：哇，Amanda 點解你可以睇一場波見到咁多球星？我真係亂打亂撞㗎咋，即係感謝神嘅保守啦。可能即係知道我等咗咁多年去睇呢場波，咁除咗係即係我都俾大家啲 tips，就係其實 FIFA 咧點解成日請呢啲legend 嘅球星去睇波咧？咁後尾我 figure out 原來佢哋喺個酒店度 host 一啲 party host 啲 party， 咁請呢啲球星可能包食包住，咁跟住可能買啲 party ticket 俾啲 VIP guest 或者係 hospitality package 一啲 VIP guest，咁可能又要收入場費咁我諗其實就係即係一個商業活動咯 again。咁我諗你會成日覺得見到巴西啲球星咧係成日出現㗎咁亦都會見到呢啲意大利嘅名宿啦，我都真係好慶幸，雖然睇唔到意大利嘅比賽咁但係咧喺個 hotel 都會見到嘅。咁另外一個可以追星嘅活動咧，就要去嗰個球星嗰個酒店啦。其實係好多球星酒店咧都好難入嘅。譬如我前嗰日去睇麥巴比，咁淨係見到佢哋上車嗰陣時好遠嘅影得好細嘅，所以就唔喺度同大家影啦咁仲有西班牙咧嗰個酒店咧爛晒鐵馬，根本入都入唔到去。但係上次去英格蘭 Kansas City 咧，因為佢住嗰個 resort 咧比較 open 咁嗰啲球員咧休息放假嗰陣咧，咁佢哋嗰日打完挪威嗰場波都會自己行出嚟去個湖嗰度散步。呢度見到比靈咸啦，而家係啦，喊豬啦，出咗局啦。咁但係比靈咸好 nice 㗎，佢又會同啲小朋友握手佢好即係對啲小朋友球迷特別好啦。同佢哋影相嗰日我去雪糕鋪見佢嗰陣咧，都係我哋等佢喺雪糕鋪出嚟之後，
我哋先至即係先至敢行埋去咯，即係都唔想打擾佢咯嗱，我都喺隔住塊玻璃影佢同對面，即係同佢啲隊友啊 Dan Burn 啊 Rogers 啊，對面嘅 Henderson 啊 Elliot Henderson 啊同埋 Gordon 啊咁樣啦嚇，見到阿比寧咸喺度傾偈啦，嗰陣時係啦，佢又即係幫我哋簽名啦，呢個係佢簽名嘅親筆簽名嘅球衣啦，咁啊呢度咧就有條片可以俾大家睇睇，就係我哋等阿比寧咸嘅時候，其實啲球迷就唔算多嘅。我哋咧越嚟越多人喺度等佢啦，呢個 owner 唔俾我哋入啊，又話咩停電啊，話叫我哋 leave them alone，give them privacy 啊，唉嗱，佢哋班友喺晒度啦。你見到啊 Gordon 喺度啦，尋日入波。尋日射波 Rogers 喺度 Dan Burn Dan Burn 都有同我影相啊，都好 nice。係啊，反而 Gordon 咧，即係尋日入波 Gordon 就行咗後門啦，可能佢覺得自己唔係太 popular 啦，就冇留低咯嚇。咁Dan Burn 啦6尺幾啊，好鬼高大，佢同我影相嗰陣都要攣，即係要烏低身啊，我又生得細粒咁啊。嗱，你睇下嗰個Dan Burn 啦，好高啊！係啊，咁我都係啦，即係係啦，呢個影得唔係好清楚，但係咧就係啊，好可惜啦，尋日英格蘭又贏唔到，咁啊嗱呢條片咧，發現咧原來呢條片咧喺網上都有流傳喎，因為咁啱我哋影呢條片嘅時候咧，原來有啲英國傳媒喺度啊，咁變咗咧將我同阿 Aaron 講嘢啲聲音錄咗喺條片裡面，係啊，呢度就阿比寧咸啱啱出嚟嗰陣時。係啦，咁我就想講咧，其實球星下榻嘅酒店都係一個好好去揾球星嘅地方咯，同埋我又影到阿 O'Reilly 同埋個 Rashford 咧係踩單車添，係呢度我冇錄起share 俾大家睇，咁但係好似係呢個就係英格蘭住嗰個 Kansas City 個 resort，咁我初頭喺度拍緊片啦。咁無啦啦就 O'Reilly 就佢哋住嗰個地方，呢度咧環境好好㗎，你睇下有個湖啦。但係因為而家停電啦，嗱佢哋頭先咧食完雪糕之後，其實我見唔到佢哋食雪糕去飲嘢咗，見到比寧咸喺度飲檸檬水啊。因為呢度停電啊，佢哋行咗出嚟，咁而家佢哋行翻入去啦。係啦，呢度環境好正啊 ，Middlebrook Park。咁佢哋喺度休息都好嘅，比較清靜啲啦。係啊，頭先我見到每一個英格蘭球員都同佢哋講，對阿根廷打好啲啊 ，good luck！ 大家都係 wish 佢哋 good luck， 好開心啊！係啦，即係呢條片係影佢哋即係個地方好休閒啦。咁其實啲球員都好需要去休息嘅，因為咧真係日日打，即係個賽事又咁緊密啦，佢哋都係需要啲休閒嘅時間啊 chill 下咁樣。我哋咧越嚟越多人喺度等佢啦。呢條片已經睇過啦，咁呢條片咧就係影阿比寧咸同阿 Henderson 就拜拜啦。佢就即係講到明啦，我幫你哋影相得，但係你唔可以跟住我行。咁我哋都好聽話，俾佢走咗先啦，俾佢走咗先，唔好跟住佢哋，即係俾翻少少 privacy 佢哋，即係大家互相尊重啦。如果你講咗係咁樣，大家都係互相尊重。阿 Dan Burn 啦，係啦 Dan Burn 咁樣啦。咁係啦，咁即係其實去球員嘅酒店都可以碰下運氣，但好似阿根廷呢啲隊咧，真係個守衞好森嚴啊！佢其實係連個大巴落巴士都唔俾你睇啊，落咗啲好高嘅鐵馬。咁上次我去睇巴西嘅時候咧，亦都係喺個 lobby 等咗好耐，咁有啲人話尼馬就冇行出嚟喺個 lounge 嗰度休息，咁都冇辦法睇到佢哋。嗱，咁另外一個方法咧，我今次其實都買咗有2場波飛，我都係有啲 hospitality package 咧，我就係除咗睇波之外，可以入去食嘢咁樣。咁喺裏面咧，影啲片段俾大家睇。呢場係法國對西班牙嘅賽事啦。咁現場有啲人跳 flamingo 啊，其實係啊，影下俾你哋睇先。呢一條片。咁其實咧呢度氣氛好好，呢個係個 VIP lounge，咁啱啱食完 buffet，
影啲西班牙靚女俾你睇下先啊！咁啊係啦，有啲 flamingo，其實啊，好似成個場都係西班牙主場咁咯，我覺得係嗰場波。本身西班牙球迷就係多啦，美國係拉丁美裔嘅移民多啦。好多其實係 local 嘅美國人咯。我都遇到一啲喺西班牙飛過嚟，喺馬德里飛過嚟嘅球迷。有啲似西班牙主場啊！今日見到支持西班牙嘅人都好多。雖然我今日着日本波衫，但係啲人以為我支持法國，我話我係日本，我中立啊。其實我都中立，想睇一場好波啦，希望一間。係啦，咁其實呢個 Dallas 球場嗰個 VIP lounge 都好靚嘅，因為我喺 Kansas City 去個 VIP lounge 咧，係喺個球場外面 set up 一啲帳篷嘅。咁其實每一個球隊嘅每一個球場嘅 VIP lounge 嘅服務都唔一樣咯。咁我覺得都幾有趣嘅，係啦，即係嗱呢度就影佢哋啲 buffet 啦，好多都係美式嘅西班牙嘢食啦，啲 nachos 啊，西班牙飯啊。同埋都有 stick 㗎啦，你見到其實呢度都見到球場嚇，呢度係有啲嘢食啦，呢度播另外一啲嘢食俾大家睇下先。跟住有啲quesadilla 啊，都係啲tacos 啊，咁都有啲壽司，當然就係啦，麻麻地啦，擺咗好耐啲沙律啊咁樣咯，有啲沙律 bar 啊咁樣。咁其實喺 hospitality lounge 嗰度咧，都有一啲好特別嘅事情發生嘅。其實我食完嘢之後都準備走啊，準備坐翻自己個位度睇波啦。但係我臨走嗰陣時咧，突然間見到個女仔好熟口面喎。咁我走埋去啦，我話咦，點解呢個女仔咁似我個偶像個女嘅？咁我走埋去問：你係咪巴治奧個女啊？咁樣，咁佢好 surprise 喎，有人認到佢喎。咁呢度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可能放得太大嚇親大家。呢個就係羅拔圖巴治奧嚇，係即係巴治奧94年嘅世界盃石塞十二碼同巴西。咁竟然見到佢個女喺度食嘢，咁我就好唐突咁問佢，跟住好開心啦，咁同佢傾偈啦。咁原來發現咧，佢係巴治奧都今日有睇呢場波㗎。因為其實我上次睇阿根廷嗰陣已經知道巴治奧在場㗎啦。上次我已經影到巴治奧嘅蹤影，不過係好遠咁樣見到佢喺上面，冇辦法好近距離見到啦。咁但係其實已經好開心。今次竟然俾我見到巴治奧個女，咁佢就同我講，其實佢係巴治奧嗰個 agent， 即係佢係安排佢爸爸啲event 項目啊。咁我其實同佢做咗個少少嘅採訪啦，訪問下嚟緊巴治奧有啲咩行程啦。咁其實巴治奧會睇咗呢場法國之後咧，佢又會睇埋阿根廷嘅對英格蘭嘅賽事，再飛去紐約睇埋決賽。咁佢咧就有個啱啱寫咗本書，就喺紐約有個簽名會嘅。咁即係如果想親眼見到巴治奧嘅風采咧，可以去紐約嗰邊個簽名會。咁但係我今次又同佢緣慳一面，就見到佢個女啦。咁同佢交換咗 WhatsApp，佢又俾咗張卡片我。咁我都同佢講，我話我有個 soccer channel 啦嚇，同埋即係我都話可唔可以同我轉達俾你爸爸聽。即係我由90年開始睇世界盃到依家。即係由我識睇波到依家咧，巴治奧一向都係我個兒時嘅偶像啦。咁佢對我個人生高高低低啊，人生起伏好多唔同嘅人生階段咧，都係有我個，即係佢有好大嘅影響俾我。咁同埋即係雖然佢而家呢個已經係59歲60啦，咁嚟緊佢會8月份會有一個亞洲之旅啦，去上海啦，去中國。咁中國有好多人係好喜歡巴治奧啦，咁我就希望佢可以轉達俾佢爸爸聽，我話真係好衷心多謝巴治奧帶俾我好多童年嘅回憶，同埋即係俾咗我好多正面嘅鼓勵咯。咁所以真係好奇妙嚇，呢個球場有7萬人嚇，竟然俾我撞到巴治奧個女兒，好奇妙好奇妙，即係我覺得。咁多年睇波做球迷呢一個夢想都俾我達成，我覺得係即係人生無憾啦。咁其實咧嗰場波咧，我覺得法國對西班牙呢場波咧，講翻其實都好精彩啦嚇。我坐呢個位咧，其實係上半場法國攻喺呢邊嘅，咁好近距離見到麥巴比啦。
呢場波講翻，其實就麥巴比咧，我第一次睇麥巴比現場嚇，我覺得佢攞到個波咧，哇，精力充沛咧，即係個波黐到佢隻腳好實嘅。咁但係今場我見到佢法國有幾次進攻咧都斷纜啦，同埋有啲吹罰，咁啊唔知點解啦，咁啊即係有啲可惜啦。咁後尾到中場，我其實想睇下會唔會有啲好啲個位。我以為法國輸到1-0嘅時候咧，下半場會狂攻啦，所以我想睇下可唔可以去法國狂攻嗰邊坐啦。但係都好難嘅，因為雖然呢場波嘅波飛咧係有空位剩嘅，但係我都揾唔到一啲位去坐咯。咁啊完咗場之後，當然大家知道啦，法國就輸2-0啦呢場。咁啊完咗場之後咧，其實我都周圍去睇下有冇撞到啲球星㗎啦。唔知大家認唔認到呢個球星啦？西班牙嘅希亞路，係啦，希亞路。其實現場咧，我見到西班牙嘅球星係多過法國嘅球星嚇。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係完咗場之後咧，你見到國際足協啦，同埋嗱Infantino 啦，好多人而家好似好唔喜歡佢，覺得呢個有好識揾錢啊 corruption 啊咁樣，咁啊唔知係咪啦，但係佢都係幫我哋好多球迷簽名啊，我都懟咗件西班牙球衣俾佢簽名，咁啊運財童子啊嘛，沾下光啦，自己覺得，咁啊係啦，即係我覺得呢個球迷嘅奇遇記咧，對於我嚟講都好震撼啊！因為我頭先自己數過啦，我今次見到嘅球星啊，真係好誇張啦，啲人數多到啦。呢度咧同大家分享一張相，呢張相咧就係迪比亞路咧喺佢個 IG 嗰度影啦。咁我頭先都講啦，其實嗰啲球星好中意開 party，咁我都見到迪比亞路嘅，但係佢好快就走咗啦，冇留低影相。我望一望呢度咧，其實我都見到七七八八啦啲球星嚇，除咗咧巴治奧真係同佢緣慳一面啦。雖然我都想同佢個女講話，可唔可以完咗場之後去酒店揾佢，但係佢都即係冇應承到啦。咁我都明白嘅，即係咁容易即係同你約見咩？係咪先？你已經好好彩啦，即係見到咁多球星，我自己就唔想去騷擾我嘅偶像啦。咁啊，韋利啦，係啦，因為呢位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放大啲先，係啦，史代哲哥夫啊，保加利亞，史代哲哥夫啊，咁啊呢度大家唔知有冇見到啦，迪巴拿，頭先馬特拉斯、卡路士，卡夫啊。係啊，Ramos 啊，西班牙啲名宿好多都喺度，就唯獨咧冇乜見到法國，冇乜見到法國隊啊，唔知點解。係啦，咁係咯，我就係想講其實睇完嗰場波之後就係呢度有啲法國嘅片可以俾大家參考下。睇完場波之後，我就覺得呢場波西班牙贏都係 FIFA 自己喜歡嘅戰果咯，因為見到後面好多西班牙名宿啦，咁啊係啦，呢度即係 Dallas 個球場好靚，咁即係我覺得佢哋都係啦 Dallas 呢個球場又真係好靚啦，封頂同埋有冷氣啦，有啲可惜就係呢個球場唔係決賽啦，決賽其實喺 New Jersey 呢個西班牙旗啦，放晒煙花好靚好靚，呢個係 Dodgers Cowboy Stadium。sorry 唔係多謝，係 Dallas Cowboy Stadium 嚇。咁其實我第二日翻嚟附近一間巴去睇英格蘭嘅時候，見到佢哋開始拆嘢啦，即係將Dallas Cowboy 嗰啲 logo 啊整翻出嚟啊，掹草皮啊咁，即係美國人咧搞呢啲足球賽事咧，佢哋真係好叻好叻啊！咁啊，呢條片就係講嗰個 FIFA 主席。係啦，同我哋簽名啦，係啦，即係佢都好多球迷都揾啲嘢簽名嘅俾佢啦。我弟弟攞咗張100蚊紙俾佢簽名嚇，咁啊，而家網上好多人唔中意佢啊，話佢即係掠水掠得好勁，即係的而且確我自己覺得今屆世界盃啲飛係都好貴下。咁但係我發覺就算幾貴咧，美國人都係買得起嘅。啱啱睇完英格蘭對阿根廷嗰場波咧，其實我隔離有個球迷咧就同我講話，如果英格蘭入到決賽嘅，佢一定會買決賽張波飛。咁佢真係講得出做得到。完咗場之後咧，佢就 show 俾我睇啦。
呢個我同一個墨西哥小朋友影，佢就 show 俾我睇，佢咧就真係買咗張波飛，個 credit card 碌咗$67,000嚇，$67,000一張飛係33,000，計埋啲手續費，嚇到我死！$67,000可以買到架 Tesla 有得，係啊 Model Y 有得，咁啊買到可能買到兩架 Model 3添，真係嚇死我！即係其實即係大家雖然覺得世界盃啲飛咁貴啦，但係都好多人買。咁對於我自己嚟講啦，今次世界盃旅程睇咗3場比賽，巴西對日本，阿根廷對瑞士同西班牙對法國啦，兩隊都入咗決賽啦。咁啊，法國就爭第3名。咁啊，除咗英格蘭冇睇之外，我自己睇到巴西啦，睇到亞洲對日本啦，都覺得好心滿意足啦嚇。其實講翻入場比睇波咧，就啲鏡頭啊，或者有時啲位真係睇得唔係好清。雖然我坐到好前嚇，咁但係譬如進攻嘅時候，我坐係近左手邊少少，變咗對面進攻嘅時候，我就睇得唔係好清楚。同埋有啲問題球啊。有時個電視唔係即刻 replay 咯，咁所以但係我覺得入場咧，你就係感受個氣氛，好似開嘉年華會咁樣，同埋我又會同好多球迷傾偈啊、影相啊，即係呢啲或者見到好多球星好近距離咁，我覺得呢啲就真係要現場先感受到咯。咁我自己覺得呢個世界盃之旅真係值回票價。雖然都幾攰㗎，其實入場睇波，因為有時你等入場啊，又熱啊，舟車勞頓啊，咁啊睇完波又揾地方食嘢啊，又要揾酒店啊，即係其實係攰㗎。咁但係我覺得趁自己仲有咁嘅精力同埋有咁嘅興致去睇世界盃，希望下屆世界盃英格蘭下屆世界盃葡萄牙、西班牙同摩洛哥嘅時候再可以入場啦。咁或者我都而家睺緊呢個歐洲國家盃啊，2年之後。喺英格蘭、愛爾蘭都值得一去嘅。咁未去過世界盃賽事嘅朋友呢，希望你哋都有機會可以好似我咁去感受下世界盃呢一個嘉年華會。好，我哋今日分享係咁多先，拜拜。